早鐵路。你就住喺呢度啊？係啊，呢度方便我爸爸翻工，又方便我哥哥翻學啊。你搭火車翻學噶，你就好啦。近火車站嘅單位租金好貴噶，平民唔會住得起個咯。終於，新嘅火車站正式開幕。你問我喺屋企起唔起到火車站？有大批市民我都知冇咁樣嘅法寶啦，咁算呢？乘客都要喺新車站。我有啊。吓，你講真噶？自早鐵路，只係玩具嚟啫喎。呢個先至唔係玩具啊！呢度啦。首先將路軌鋪喺唔會阻到人嘅地方。我知啦。咩嚟噶？係負責供電嘅變電站。啊！你嘅火車站大功告成啦！講到尾都只係玩具嚟啫。都話咗唔係玩具啦。哇，有好多款式噶，揀邊一款好咧？呢架係識得揀啲經典喎。呢一架係柴油火車嚟嘅，唔係用電，係用柴油做燃料去推動列車行駛。好似好老土咁咯。吓，都係揀呢架好啲啊！卧鋪列車啊，似你會揀嘅嘢。哇，係啊，有張卡出咗嚟。你用張卡去掃一掃架火車啊！咁樣？哇！哇！有張床喺度啊！一邊搭火車一邊瞓覺正啊！火車出發啦！呢個大雄啊冇嚟搭訕，仲諗住叫佢幫手買啲嘢噶嘛？究竟走咗去邊呢？呢樣法寶真係好正啊！係咧，有咗佢，咁咪可以瞓住覺搭火車翻學啦！我覺得喺偷懶呢方面，你真係個天才嚟啊！你過獎啊！由屋企到學校嘅路軌，你自己鋪好晒佢啦。我知啦。對住咯！冇問題，冇問題。大雄，你做緊咩啊？哇！你哋有冇興趣加入啊？搭火車翻學，搭火車翻學。我翻嚟啦！我鋪好晒路軌啦。咁好啦，我檢查下路線有冇問題。喂，大雄，呢啲係我叫埋大家一齊幫手砌㗎。大件事啦！而家亂成咁，如果你哋各自各開車嘅話，一個唔好彩，你哋就會火車相撞噶啦。得啦，冇事噶喎，玩具嚟啫嘛。都話咗唔係玩具咯。
要整翻個行車時間表至得啦。喂喂，小夫你聽住啦，你聽朝7點鐘出發啦。啊？點解嘅？因為唔可以全部人都喺同一時間出發噶，唔可以合作。靜香啊，想同你講下關於聽朝嘅事啊，我安排咗你喺7點10分出發。好啦，而家開始工作。我一定要將大家安全咁送到去學校上堂啊！哇！火車穿過花叢，真係太靚啦！好，暫時一切順利。你到而家仲瞓緊覺？夠鐘啦，輪到大雄你出發啦！住得近火車站真係好方便。可以喺返學嘅路上瞓多陣，真係好啊！大家早唞啦。唉，咁樣嘅話，應該所有人都唔會遲到啦。有路軌問題？發生咩事啊？尋日鋪嘅路軌唔見咗啊！你話咩話？喂，哆啦 A 夢，路軌唔見咗，好似行唔到啊！哆啦 A 夢，呢啲嘅路軌都唔見咗啊！到底發生咩事啊？係邊個喺圍牆同門一放埋啲咁嘅嘢？原來全部俾神成先生掃走晒，咁就麻煩啦。好啦，我會將你哋嘅火車褪後到附近嘅火車站，你哋落咗車就跑去我講嘅火車站啦。你唔係搭火車返學，點解到最後都係咁樣跑㗎？已經到咗啦。發生緊急情況，我而家要用大雄嘅火車送大家返去學校啦。本來坐得好舒服噶嘛。兜彎過去，然後喺呢度切換路軌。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弊啦！前面嘅橋好似壞咗啊！嗰條係我放緊呢條橋啊！哆啦 A 夢，而家點算啊？返轉頭嘅話就會遲到，唯有衝過去啦！總算大步攬過。今次有咩事啊？竟然係咁，變電站出咗事啊！咁樣嘅話就冇電力供應俾火車啦。如果係咁，我哋會遲到。將乘客準時送到去目的地係我哋鐵路從業員嘅使命嚟啊！我哋已經冇時間啦。呢啲係咩聲嚟啊？柴油火車唔需要電力都行得到，坐穩啦，我會由後面推你哋。哆啦 A 夢，火車出發啦！冇時間啦，我哋而家直接衝入去課室啦！一定要趕得切啊！老師啊，我哋過咗老師啦。我下次再見啦，多謝乘搭本班列車。